Your Voice Century， 我係你嘅唱歌老師 Sophia。咁今日咧就會講解下 O Della Mia Dolce Adora 呢首歌點樣唱啦，應該點樣唱咧先可以拎到高分，同埋點樣演繹得好啲。咁首先咧，我哋由頭開始講啊，由我哋一開頭嘅。嘅時候咧，其實呢首歌一開頭咧都幾高音啦，係一個 high C 啦，吸咗氣，個肚咧就少少微微縮起收緊，就啲氣咧拱咗之後就連接去個鼻度，呢個位置，咁一開頭呢個 note 真係不斷都係同一個重複嘅音嚟噶，咁所以咧我哋就 hold 住佢，不斷向前行啦。OK， 跟住下面第二行就有個 accent 啦，重一重，個身體拱一拱，收翻細少少。好，我哋試一次啊。咁咪收一收啦。好，我哋嚟一次啊。少少氣拱住，縮少少啦，然後去放鬆。個媽嗰度咧，我哋應該少少，呢個弧線要拎一拎起鼻腔位置，掹一掹起。好多學生唱嘅時候咧，就會變咗咁嗰個弧線感覺咧就出唔到嚟，就唔好聽啦。咁係最好聽嘅。跟住吸氣，嗱喺度吸大啖氣，因為咧有個長音啦，漸大再收細。臨尾咧就收翻細，放鬆，收翻細嘅 ，OK。到第二版啦，一樣啦。咁呢句咧用好多氣，所以吸大啖啲啦 ，hold 住。跟住放鬆，跟住要高音，吸大啖氣，個感覺咧就越嚟越遠，越嚟越遠，就千祈唔好用喉嚨，前啲。個氣去個鼻腔度，先至用力啊！我哋嚟一次，放鬆，咁樣啦。OK， 嚟多次。OK， 用個氣，咁小心嗰啲負點，咁就比較好聽啦。好，我哋落埋去啦，又。
accent 啊，打開哦，風快的過都有 giro， 跟住漸大 let the fun get some beyond， 再大 amore me 偏着，慢慢收細 in your 輕嘅 in your pencil 是偏咗。好啦，最難嘅部分啦，吸大啖氣。OK， 我哋會拱3下，咁因為咧佢2拍半嚟嘅就拱 1 2 3， 跟住個 and 就會唱下一個音啦。我哋由 lapio 細聲開始，拱個身體啊，放開佢，唔好 千祈咧就唔好拱完之後 at 唔好翻嚟。keep 住向前 OK， 落去之後細聲嗰啲連住嗱，注意份譜入邊咧，所有呢啲弧線我哋都要推一推，用少少力咁樣，好似彈咁樣起手啊！我哋要 let that see you OK， 落去咯喎 check 咁普通細聲啦，漸大再放鬆。呢個嗱，佢係 P 嚟嘅細聲，咁但係咧佢又要企直嘅，所以就冇唔好直出，我哋拱一拱嘅。OK， 呢度 PP， 咁但係咁高音嘅 PP 咧，咁我哋有時好難唱，好細聲噶嘛，我哋嗱細聲咧記得唔好收埋，唔好收。我哋細聲咧，其實我哋嘅氣咧一樣都係咁出啦，只不過我哋散開少少，變咗個位置遠啲，咁樣嘅。我哋由 sparrow 企直咁你感覺咧就唔係好大聲，即係譬如頭先個 lapio 嗰度係勁大噶嘛，係拱晒個身體嘅，咁你就發揮晒出嚟啦，即係你拱晒，分3下 boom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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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咁咯。好啦，但呢個鎖係輕嘅細聲嘅，所以咁樣輕輕嘅又。OK， 到呢個OK， 佢有一個音high C 同埋 high C 啦，咁嗰個細粒嗰個咧，細粒少少嗰個咧就輕啲，先至放大啊。OK， 跟住佢重複啦，咁我哋去到最後個位置。放出嚟就冇，唔好俾啲柔軟度佢，呢個就拉佢咗，吸埋啖氣，斷開嘅時候，你有音樂感喺度，咁所以你先至會多啲氣啦。我哋咁你就一齊嘅感覺啦。OK， 呢個3個音
肚，唔好唔係用喉嚨。咁樣啦，我哋重複一下比較高音嘅難度高嘅地方，喺我第一個遇到嘅高音。呢個 Brahma 呢個部分嚟寫一次，由漸大呢個 accent 啦，accent 你慢慢收細嚟一次，係啦，試多次。OK， 跟住我哋第二個會遇到嘅比較難少少高音咧，就係呢個呢個 R 喺第四拍嘅，咁但係個 F 大聲，但係唔一定係深噶嘛，闊啫。呢個係深嘅，個肚拉落去，呢個係深，呢個係闊。呢個記得收窄就唔好，咁就會好扁啦。因為你個已經係咁直啦，位置不變，繼續去。咁樣，我嚟一次。OK， 我哋試下。好唔好？OK， 嚟一次啊！OK， 嚟到一個比較難啊，真係呢首歌裏面咧比較高潮嘅部分啊，咁就會係好高音啦，去到 High G 嘅呢個部分。呢個面珠墩一開咗，你個肚已經唔係個鼻度啦，我成日話係鼻腔，而家上到去眼底，記得同一條路。三下，再遠啲，記得叫向前唱，就唔好即刻唔好收就唔好聽噶啦。連住啊，我哋嚟 lapel， 係啦，呢個部分啊，又大聲又有深度啊，有個 accent， 因為翻起，你個 eta 咁細啦，個 spur 都係咁細，深啲，因為佢有個 accent。OK， 有兩個副點。OK， 到後面呢個。有啲彈性啊，唔好 spare 唔好咁樣扁咗。呢個溫柔啲啊，因為佢係 PP 嘅細聲嘅，但係太高音啦，所以我哋唔會去到話超級無敵細。個比例上面細咯，平啲，向遠啲，去到最尾啊 ，F 加埋 accent，
撥走佢，即刻吸氣。臨尾嗰度又係有個負點啦。咁希望咧講解咗呢個難度咧，就會解決咗好多呢首歌裏面需要做得好靚嘅部分啦，令到呢首歌會增添啲色彩。咁我哋下堂繼續啦。